Sir，你點啊，本 Sir？喺邊度害成你咁㗎？你隻白色粉就攞到殺嘅真兇。咦，有人死咗喎，等我畫低佢死先。究竟邊個殺死我孖生大佬 B 鳳？我 A 鳳今日一定要憑呢個線索揾到真兇！真兇！現場揾到呢樽白色嘅粉末喺 B 鳳嘅手上，一定係疑兇留低㗎啦。而家警察已經捉咗4個疑兇，就係嗰邊啦。4個疑兇手上都有啲白色粉末，究竟係邊個殺死 B 鳳嘅咧？我今日就用呢個法證嘅方法去揾出真兇。好啦，兩位化驗員，一陣你又要幫我揾出邊個係真兇，好唔好？好。嗱，唔同嘅化學物燒咧，其實個火咧都有特別嘅顏色嘅。現場留低呢個白色粉末咧，我哋燒睇下係咩顏色，再將兇手揾到佢身上嘅白色粉末再燒，如果個顏色係一樣嘅話，佢就係兇手。好啦，嚟啦！原來兇手留低嘅粉末係深紅色嘅。好，唔該晒。943，過嚟。今日食咗飯未？唔關事。好，究竟你係咪兇手？咪講唔係啦，個個犯人都話自己唔係啊嘛。好，兩位化驗師幫我化驗，大家留意下個火焰喎，係咪深紅色咧？咦，56色喎，又藍又橙。你唔係兇手，你自由啦，走啦！944，過嚟。嗌。見到我都唔驚，肯定唔係兇手啦。不過都要先。好啦，兩位化驗師，唔該。驚啊！最多都係90碌8碌啫。咦？大家睇到個火係金黃色嘅喎，你係咪兇手啊？你就知。好啦，你可以放監啦，走啦。941，過嚟。咦，你個樣好似殺咗好多人喎，係咪？幾十萬唔係㗎，你係咪藍色係咪？係，咦啱喎。好，又試下啦。咦？好似喎，不過同頭先有冇分別？有。呢個係咩色？橙色，橙地，紅地，但係頭先嗰個係深紅喎。你有0.0000001%亦都係兇手，不過算啦，放過你。最後941，如果你都唔係兇手嘅話，又要再捉個人啦。好啦，睇下佢係咪兇手。就係你就係兇手。細佬，阿哥，終於幫你揾到兇手啦！好啦，我同大家解釋翻頭先嗰個鑑證方法嘅原理啦。頭先嗰個分析方法咧叫驗色測試，英文係 Flame Test， 跟我講一次。Flame Test， 讀得好。唔同嘅物質咧燒出嚟咧有唔同嘅顏色嘅。
咁例如我手上呢個咧就係鎂條 Magnesium， 跟我講一次 Magnesium。咁鎂嘅金屬燒出嚟咧，大家望下啦喎。鎂呢個金屬燒出嚟咧，個火咧就好強烈嘅白光。咁另外呢度一紮化合物咧，佢燒出嚟咧都有佢自己特別嘅火焰顏色嘅。咁我揾唔同嘅同學咧，同我試俾大家睇。好啦，嚟啦！嗱，第一隻燒嘅化合物咧係鈉嘅鹽，咁佢燒出嚟嘅火咧係金黃色嘅喎。好啦，唔該晒。嗱，第二隻化合物咧係硒嘅鹽，金字邊做個硒字。咁硒嘅化合物咧燒出嚟咧係血紅色或者深紅色啦。好啦，唔該晒。第三個化合物咧係錳嘅化合物，錳二正嘅化合物。咁呢個化合物燒出嚟嘅顏色係見到有啲黃色嘅火花夾雜咗啲綠色嘅染色㗎。好，唔該晒。跟住第四隻化合物咧係鋰嘅化合物。好啦，睇下咯喎。燒出嚟嘅火咧就應該係紅色嘅。好啦，唔該晒。跟住咧係鉛二正嘅化合物。好，鉛嘅化合物咧，鉛二正嘅化合物就係咁㗎啦，燒出嚟。哇！大家見到個火有藍有綠有橙色，哇！好特別啊，好似雜果賓治啊，樣樣都有啲顏色。好，唔該晒。最後一個化合物咧，佢本身咧係綠綠地色嘅喎，係銅二正嘅化合物。我哋睇下燒出嚟咩色嘅喎。哇！新唔新奇？好神奇啊！有藍色有綠色嘅火焰。好啦，唔該晒。好啦，其實化學咧喺生活用途咧，除咗鑑證之外咧，其實好多用途㗎。咁大家有機會下一集我再同你講多啲啦。好啦，拜拜。